Hello，各位小遠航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可愛嘅遠航小當當。今日我要嚟玩嘅係第五人格。經過上次嘅第一集，我玩嘅第五人格呢，我就諗住想拍第二集，係啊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如你哋所願，咁我就開始啦。咁呢場呢，就係個地點就係喺月亮河公園啦。咁我就係玩園丁啦，因為我呢平時就係玩園丁，我就係咁啱得到呢個皮膚。呢個皮膚呢係藍皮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已經好靚噶啦。但係我覺得嗰個羅薩乜春呢，嗰個紅色有個皮膚呢，就係同呢個係差唔多，但係嗰個我覺得呢個都幾靚噶。我而家呢，一開始就係唔刷燈住嘅。有小紅話點解我一開始唔刷燈呢？就係因為呢，佢呢個會報點啊！你睇下，我就係呢，俾哇冒險家就即刻冧咗啦！我而家就要刷燈啦。我就喺危急時又刷燈，我就係驚俾監管者睇到啊！咁而家呢，我啱啱先開始，嗰條密碼鎖仲未收完取，就冒險家就已經倒地啦，仲上埋燈添。咁我而家就係要救佢啊！救咗抗刀救人之後，結果祭司又冧低咗，又倒咗啦。咁我而家就趕去佢哋嘅路上。咁我而家收幾先？你唔好咁講啦，小耳後母，我只係去俾其他隊友去發揮一下呀啫嘛。我而家園丁最主要嘅就係收機同埋刷燈。我就係冇諗過要去救隊友噶啦，係啊！哇！傑克出咗嚟，佢又入返去，再嚟過半啦，去救祭司先。祭司你唔好喐啊！要救你啦！祭司要救你啊！快啲走！我幫你刷張凳，咁佢祭司就冇得。哇！傑克，你唔好追我啊！佢冇追我，太好啦！我走啦！唔好追我啊！唔好啊！佢而家上樓啊！佢係咪上樓呢？係啊！走啦！冇！哇！好驚險啊！呢個傑克，哇！無人喺上邊好壯觀啊！講笑呢。傑克佢耳朵縮得好快，點算啊？講唔切啦！唔好啊！擋住！哇！冇嘢，慘啦！點算啊？哇！傑克呢個有嘅救命井蓋！哇！漏咗啊！到咗啊！傑克，我係你個情人啊！你唔認得我啊？原來傑克已經嚴到咗呢個地步啦，慘啊！傑克啊，你唔好綁我啊！你唔記得咗係你個情人嚟嘅咩？唉，傑克，我睇嚟係喪失咗理智，已經無法自拔啦！隊友，快啲嚟救我啊！哇，佢哋仲喺嗰度自摸。我為你哋付出幾多啊！我救咗祭司啊，之後就幫佢擋到，慘！而且最奇怪嘅係傑克居然冇追我，而係追傑克居然冇追祭司，係追我。你哋唔好護魔先啦，我都半血啦！哇！我覺得佢哋呢個做法唔係幾啱啊，應該係有一個係去補血，跟住另一個就係去救人。祭司啊，快啲嚟救我啦！我就嚟飛啦喂！快啲啦！佢做咩啊？哇！我應該要飛得唔得啊？我隊友咁無情啊！所以呢，千祈唔好同其他啲隊友一齊嘅啲陌生隊友，因為佢哋就係唔救人噶。
嗯哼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嘅影片，請記得按讚、分享、訂閱我。我係你哋可愛嘅英雄小燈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